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賢仔。咁今日呢條片係關於我喺香港 GBWC 預賽嘅一啲片段啦，亦都希望大家可以睇到最後嘅。咁我哋即刻去片。第13屆 GBWC 15歲至20歲組別冠軍得獎者係曾慕賢，作品名稱係重新恭喜晒。作品係 Dior 嚟嘅，就踩住隻 Seta Gundam係咪啊？我頭先我去睇過啊，係後邊都仲有個情景，就係好似係當年大家非常之出名嘅雪咩西瓜冰撞埋去 Dior 度，跟住就撞爛咗。咁啊，今日咧用呢個狀態重生喎。OK，thank you。咁啊，不如咁樣啦，你理下我啊，好啊，係咪啊？你好開心啊嚇。咁啊，同你傾下偈啦，好唔好啊？同你傾下偈啊，想同你問下呢啲問題啦。想問下你咧，今次係第幾次參加呢個 GBWC 嘅比賽？今次係我第2次參加嘅，即係第2次賽事有冇攞獎啊？上次係冠軍，上次係冠軍係咪啊？今次都係冠軍係咪啊？咁下次咧？都係冠軍，咁犀利嘅預知，你係新類型人嚟喎你。好啦，製作今次嘅機體咧嘅概念係點嚟嘅咧？因為攞俾阿 Dior 呢個機體啦，咁我覺得喺過去佢俾人一刀捅死咗，咁就有啲可惜。咁我希望佢喺一個新型態打贏set 嗰隻色啦。啊，非常之有意思啊！今日你係新型態打贏咗全場嘅冠軍啊嚇，咁啊20歲以下。咁啊，今次嘅作品咧製作過程咧有冇遇到啲咩嘅大問題啊？或者最尾係點解決咧？最大問題都係時間比較緊迫啦，因為我係 DSE 完咗之後，我3個月裏面去講出嚟，即係差啲講唔切參加呢邊。咁你 DSE 考得好唔好？還好一般，一般。咁都唔係好差啫。咁呢邊攞翻冠軍值得嘅，俾啲掌聲佢。好多謝晒，再次恭喜晒我哋 GBWC 15至20歲組別嘅冠軍得獎者。呢個時候咧，我請當時神咧同埋15至20歲組別嘅得獎者嚟到台前面咧，影一張大合照。OK，thank you，咁多位再次恭喜咧15至20歲組別嘅得獎者，3位嘅得獎者呢個時候咧可以落到台下，休息陣間，亦多謝當時神為我哋頒獎，跟住咧繼續留步為佢哋繼續。2 days later。我哋啱啱咧到做晚自修結啦，咁然之後就拎翻兩牌執翻啲嘢走。OK 啦，好，咁我哋終於喺呢度漫展將隻作品搬咗翻嚟啦。咁搬嘅途中咧有少少損毀啦，咁應該喺去日本之前就應該要補一補先可以拎過去嘅。咁呢隻作品喺2月嘅時候咧先至會搬去日本嘅。咁喺呢段時間之前就應該擺 studio 先啦，同埋呢個獎杯嘅。呢個係我人生第2個 GBWC 獎杯，我會擺到大家過嚟得閒睇下啦。仲有一個喺嗰邊㗎，不過冇拎過嚟。咁佢今次有個都係參賽牌俾我哋啦，每年都會送嘅。同埋佢有一個以往唔俾我哋攞走嘅呢個冠軍牌啦。呢個牌以往淨係得個擺字㗎啦。我哋當時展覽完咧，佢唔幫我哋拎走，拎翻屋企嘅，一定要俾佢收翻。今年終於俾我哋拎走啦。咁講下點解今年會想整呢個作品啦？因為都有人問我點解會有呢個題材。咁我覺得 Dior 嘅角色係我幾中意，有幾型嘅一個機體啦。咁我覺得佢以前俾 Seta Gundam西瓜冰之後，我覺得有少少可惜，所以就將佢改造成而家，我覺得有機會可以打贏 Dior 嘅呢個畫面啦。咁都冇諗到，竟然有機會可以攞獎啦，亦都有機會可以去日本，可以睇下冇機會挑戰下世界頭3啦。如果得獎嘅話，睇下可唔可以拍條片出嚟啦。咁都冇咁興奮，所以冇辦法，係咁多先，拜拜。